一班義工坐住迷你車，連同一班舊醫生，去到大口環一間兒童醫院，同住響醫院嘅小朋友開聖誕派對。義工們打扮成聖誕老人，向小朋友大派聖誕禮物。一班舊醫生就乖乖咁坐響小朋友嘅大髀上面，氹小朋友開心。咩名？佢叫 Kelly 啊。Kelly 係啊。呢一隻都好得意，兩隻都好得意啊，好開心。點解啊？因為我之前好驚狗噶。咁而家咧？而家唔驚。係啊，咁今年聖誕咧有冇啲乜嘢聖誕願望啊？今年同舊年都有收得咁多聖誕禮物。本身係護士嘅陳小姐帶埋狗仔嚟做義工，佢希望可以將歡樂帶俾住響醫院嘅小朋友。聖誕節或者一啲假日啦，唔好話假日或者我啲假期，其實一啲病人喺醫院真係好悶啊！佢哋成日就對住病人床，佢哋都好想出院啊，但係無奈真係唔得。咁你會覺得啊，我哋只係嘥個零鐘咁同佢哋傾下偈，其實佢哋真係好開心咯。我自己有好多病人咧係特登等我哋嚟嘅，佢知道我哋今日會嚟，佢就 stand by 喺度等。哎呀，我等咗你哋成朝，即係佢哋有個期望，即係我覺得人咧係要有希望咯，呢個係好重要㗎。義工們其後又同小朋友玩遊戲，最後一齊合唱聖誕歌。